歡迎翻嚟第三節嘅 Tasty Warren 節目啊！咁個市企翻穩少少啊，25852啊！咁啊，電話方面已經打俾天后噶啦，Hello天后。Hello，好，咁啊，今日嘅話個市夾翻晒上嚟啦，星期五跌600幾，今日升翻600幾。咁喺呢啲咁波動嘅市況，阿天后有咩要忠告翻啲觀眾啊、散戶啊？其實我禮拜五有講嘛，如果真係跌到去251嘅，我會揸嘛。251，結果我係有嘅，但係我就夜晚黑諗住都係彈到350、450度，我喺嗰啲位走晒，450，咁我就冇留倉過嘢，因為實在唔知佢會咁嘅。咁但係今日我覺得其實佢嚟嚟去又係玩翻條50日線咯，根本就喺條50日線嗰度上上落落吹漲。咪個問題係所以我其實下晝冇晒倉，玩緊條50日線，你話佢玩緊50日線啫。上個禮拜五懟到100日線啊，點解玩緊50日線啊？而家睇翻轉頭就知啫，係嘛？佢咁樣懟法，星期五咪幾條線啊？喂，姐你咪直串鳩我，佢咪50日線幾條線喺度玩嚟玩去咯。即係如果俾我嘅，我而家呢一陣去企翻50嘅，我就當佢會彈到去262、263，補個裂口試條20日線。其實佢根本都幾條線嗰度玩嚟玩去啊嘛。我就係但係如果近100線嘅，我覺得就會揸咯。星期3、4啊，佢都企到50日啊，我就係諗住佢企到啊，知唔知啊？跟住星期5啊，懟落。所以我咪話過唔到嘢嘅咯。我即使啊，咪佢啲嘢全部夜晚美國時段出啊嘛，好難㗎，你要過夜。係。甚難啦！星期5夜晚夜期彈嗰時咧，你要過夜係好難㗎。彈嗰時其實都唔知佢咩消息㗎，全世界喺度問㗎咋，你知唔知啊？啲消息根本上都唔對等。唉。咁結果你商務部同埋即係你兩邊商務部係真係通咗電話啊嘛，你都吹佢唔漲。係啊，就係本身出嗰時都唔知㗎，彈完先即係大家喺度玩。之後先知係嘛？我唔知啊，因為我諗住如果佢冇出呢啲消息，佢到去條100線附近冇穿嘅，我搏佢嗰日跌得急得滯反彈，你咪去翻350啊、450嗰啲位。結果佢早段都真係彈去嗰啲位啊嘛。咁啊，你覺得而家即係如果企到個50天咧，大機會係咪補裂口啊？會咯，但係我自己嘅條件係你最好同我企埋950咯。950係咩位咧？259其實有啲密集區喺度㗎，成交密集區。OK。個期指啊，你企翻到900同26000好大倉嘅。900同埋26000好大倉 ，OK。即係呢啲位就我諗係分水嶺嚟嘅。呢100點好大倉。呢100點好大倉 ，OK。即係話呢100點好關鍵，係上面定係下邊係嘛？幾啊？即係如果企到呢啲位樓上嘅話，就短線又強勢翻啲啦，再係嘛？起碼佢補咗裂口先啦。如果企得到，如果你連個2950你都打唔穿，你咁你起碼你飄翻過條50日線多少少，你唔好喺度50日線嗰度扭嚟扭去啊！你而家好似見佢又上個演期未上噶，50日線個期上咗啊嘛。爭20點到啦。好啊。你條50日線嗰度扭麻花扭嚟扭去，咩意思噶？睇下先嚇。咁啊，個股啦。你話25000先可以揸，其實你冇記錯，我當時係話接近條100線，後來我睇一睇，原來條100線已經對咗上251啦。好啊。咁個股咧，個股有冇咩可以撈啊？好多個股其實都未彈嘅。我都係覺得都係阿里巴巴比較好啲啲。162啦，而家又彈翻啲上嚟，咁啊叫做今日都彈到挨近5件。我自己都係咁啦，我揸住巴巴嘅話就係覺得佢火車頭個市或者科技股升咧，其實佢一定係要有份啦。咁所以我都係 keep 住揸佢啦。咁呢啲位你覺得 OK 係嘛？個裂口喺87樓上嘅喎，個裂口。個裂口個頂係喺25248啊？唔係，我講緊巴巴。吓？聽唔到？我講緊巴巴。我巴巴。係啊。
爸爸其實睇住下邊唔好穿咩先咯，157，我記得好似係157。唔係啊，打到154啊嘛。係啊。啊，唔好再穿157先咯，OK 嘅。小米咧？嗯，小米咧？小米唔 OK 啦，馬啦小米，即係你咁 critical 50蚊唔 Q 手，我已經覺得唔 Q OK，唔 OK 啊？麻麻地我覺得小米，麻麻地。我寧願包包唔小米。包包過去 OK。美股咧？美股有冇咩特別可以鬧啊？好啊，一啲都唔想鬧嘢美股。嗯，好啊，好啊。唔夠低我覺得。嗯，好啊。同埋我唔係幾中意你美股，其實上個禮拜你忽然間大插落去，係因為有一間嗰啲地區銀行爆嗰啲即係大壞帳啦，佢話商業詐騙啦，我唔 Q 知佢究竟點樣俾人詐騙啦。即係我覺得之後密切注意會唔會呢啲事接連發生。係。即係驚緊啲地區銀行係未搞掂，仲有機會爆嘢。係啊，其實你真係有某啲股真係起晒泡㗎啦。嗯，正就係因為呢啲地區銀行出事咧，啲人先會更加覺得咧，你聯儲局嚟緊都係必要減息嘅啦。減咯，其實我唔知啦，可能好多觀眾都年紀比較細。其實2007年都係咁噶，8月爆 Q 咗房利美、房太美，佢咪減息咯。減完其實個戲肉係喺第二年08年嘅9月、10月先爆喎。其實近來開始有類似少少包裝嗰啲 AI 嘢嘅結構性產品出咗嚟。即係你講緊次按啊嘛，嗰陣時啊嘛係嘛？我見美股嗰邊有啲因為3、4線嗰啲 ETF 咧10Q幾厘息俾你嘅。係。即係總之，我覺得越嚟越多呢啲嘢，其實意味住其實銀行開始將即係可能佢哋嗱咁，你當年就係炒樓啦，即係借俾啲炒樓嘅人啦，佢再包翻啲雷曼出嚟啦。咁而家可能咪 AI 咯，借俾啲 AI project 咯。跟住佢想轉嫁風險嘅，咪包翻呢啲產品出嚟咯。咁你如果好啊，好地地嘅喎，一有嘢奶鑊嘅就奶鑊噶啦。即係我覺得我唔會忘記當年嗰啲咯。即係你問我而家我會唔會係咁狂加貨？唔會。係 OK 好。咁就仲有冇咩其他嘢 update 啊？冇咩啦，都係咁上下咯。好啊，好 OK。咁啊，今日同你講到呢度啦，好嘛？好啊，睇下，希望佢呢兩日即係借住個4中個會，睇下如果有少好消息出下，補翻裂口再講咯。好啊，好冇？ OK 好，好，再傾，拜拜。OK，拜拜。